我供細叔仔足足13年，由讀書一路供到博士畢業，前後使咗82萬。點知佢結婚嗰日，偏偏淨係冇請我，只因為嫌我開製衣廠唔夠體面。我一直忍住冇發作，扮到好似乜都唔知咁。邊個估到婚禮完咗先得3日，奶奶突然打電話嚟，理直氣壯咁命令我即刻俾建華買架30萬嘅平字。嗰一刻我笑咗。歡迎收聽今日嘅粵語家事故事。我叫林秀，今年35歲，同老公張建國結婚12年，有一個10歲嘅仔。我哋屋企環境的確唔錯，我自己開咗間小型製衣廠，呢幾年捱過唔少苦，總算賺到啲錢。老公喺國企返工，人工穩定，生活都算過得幾舒服。但係我哋屋企最大件事就係我一直供老公個細佬張建華讀書。張建華細建國8年，當年我同建國結婚嗰陣，佢仲讀緊高中。奶奶就喊住同我講，屋企環境唔好，建華係讀書嘅材料，叫我幫補下。我一時心軟，又見建國喺旁邊唉聲嘆氣，就應承咗。點知一幫就幫咗13年，由高中學費、生活費到大學獎學金唔夠使要補貼，再到讀碩士、博士期間嘅各種開支，邊一樣唔係我俾錢？就連佢後來去外國做交換生，一年10幾萬嘅費用都係我拎出嚟。我自己個仔讀小學都只係讀普通公立學校，興趣班都唔敢報太貴，就係驚唔夠錢俾建華使。呢啲年我從來冇嗌過苦，亦冇同建華提過自己付出咗幾多，只係覺得大家都係一家人。佢有出息，我哋做阿哥阿嫂嘅面上都有光。建華博士畢業之後，入咗一間幾唔錯嘅科研機構，我仲開心咗幾日，覺得自己嘅付出終於有回報，以後唔使再咁操心。前幾日我聽到奶奶同建國講電話，話建華要結婚，日子定喺下個禮拜6，叫建國預早安排時間。我嗰陣正喺廚房煮飯，聽到呢個消息，心裏邊都幾開心。始終係我睇住大嘅細叔仔，終於都成家立室。我特登問建國，建華結婚張請帖呢？到時我好預早安排廠入邊啲嘢，帶埋個仔一齊去。建國吞吞吐吐咗半日都冇出聲，之後先含含糊糊咁講，可能係唔記得咗。奶奶話到時直接去就得，唔使請帖。我嗰陣都冇諗太多，以為真係漏咗。直到結婚前一日，我返外家，我阿媽同我講，你大嬸琴日上門探下，話下個禮拜6去參加你細叔仔嘅婚禮，仲問我你哋係咪一早收到請帖。我個心即刻嚟一嚟，大嬸只係奶奶嘅遠房親戚都有請帖，點解我呢個做大嫂嘅連張請帖個影都未見過？我即刻打電話俾建國，問佢到底係咩一回事。建國喺電話入邊嘆咗口氣，話阿秀，你唔好嬲。係我阿媽同建華商量過，話婚禮上面全部都係建華機構嘅上司同同學，你係開製衣廠嘅，經人哋話建華個大嫂只係做小生意，唔夠體面。我嗰陣聽完，成個心都凍晒。我供佢讀書13年，由一個窮學生一路供到讀博士，而家佢結婚嫌我唔體面，連請帖都唔俾我。我死忍住心入面嘅委屈同嬲怒，問建國：咁你呢？你都覺得我唔體面，唔應該去參加你細佬嘅婚禮？建國即刻話：唔係，我同我阿媽爭論過，但我阿媽話建華結婚係大事，唔可以搞到大家唔開心，叫你暫時忍一忍，等婚禮完咗，佢再同你道歉。我笑咗，我忍咗13年，而家連參加佢婚禮嘅資格都冇，仲要我忍。收咗線之後，我坐喺梳化上面，
越諗越難受。呢啲年我為咗呢頭家，為咗建華，唔捨得食又唔捨得着，廠入邊忙嗰陣日日捱夜加班，仲試過重蹈雲低2次。就因為我係開製衣廠，唔係咩嘢體面嘅白領公務員，就要俾佢哋咁樣睇唔起。但係我冇喊，亦冇打算鬧。我林秀唔係嗰種中意發爛渣嘅人，佢哋唔請我，我都唔恨去。與其去到受委屈，不如留喺屋企好好陪個仔。我同自己講，扮唔知，就當呢件事冇發生過。睇下佢哋之後仲做得出啲咩事。婚禮嗰日，我同平時一樣，朝早7點就起身，送個仔去補習社上堂，之後返工場安排生產。工場啲員工問我：老闆娘，今日唔請假去飲你老公細佬個餐啊？我笑住講：咩婚禮？冇聽講喎，可能淨係細細地請幾圍，唔使我去湊熱鬧。中午嗰陣，建國打咗個電話俾我，語氣有啲唔自然。秀，婚禮開始啦，我媽問你點解冇嚟？我一邊核對訂單，一邊平靜咁講：工場太忙，走唔開。你代我同建華講聲恭喜，祝佢新婚快樂。收咗線之後，我心入邊一啲波瀾都冇。我知道呢個只係開始。照佢哋一家人嗰種性格，跟住落嚟，肯定仲會有啲更加令我意想不到嘅事發生。我唔驚，呢幾年經歷咗咁多風風雨雨，早就將我磨練到夠晒堅強，邊個都咪旨意再蝦我。收咗建國個電話，我繼續喺工場忙。下晝3點幾，個仔補習社放學，我叫工場嘅司機先去接佢返屋企。自己就留喺工場，同啲工人一齊執新款衫同打包，一直到傍晚6點，全部訂單都寄晒出去，我先鎖好工場門返屋企。返到屋企，個仔正趴喺客廳張台度做功課，見到我返嚟，興奮咁跑過嚟：媽咪，爸爸今日去飲叔叔嗰餐，點解冇帶埋我哋去啊？啲同學都話結婚係大事，屋企人個個都要去噶。我摸咗摸個仔個頭，心入邊有啲酸，但係都係笑住講：爸爸係去幫手，工場太忙，媽咪走唔開。等遲啲叔叔得閒，我哋再一齊食飯。個仔好似明，又好似唔明咁，點咗點頭，又返去做功課。我行入廚房，簡單煮咗2個餸。一碟番茄炒蛋，一碟清炒時蔬，全部都係個仔中意食㗎。食飯嗰陣，個仔又問：媽咪，叔叔嘅新娘靚唔靚啊？爸爸有冇帶喜糖返嚟啊？我呆咗一耐，先醒起結婚通常都會派喜糖，建國居然連喜糖都冇帶返嚟俾我哋。我扮到好鎮定咁講：可能爸爸太忙唔記得，聽日問下佢。其實我心入邊清楚過明鏡，佢哋根本冇將我同個仔放喺眼內，連一份喜糖都唔捨得留俾我哋。夜晚8點幾，建國先返到嚟，成身酒氣，塊面亦都唔多好睇。佢一入門就坐喺梳化度嘆氣，我斟咗杯暖水俾佢，冇出聲。過咗一陣，佢先開口：秀，今日婚禮嗰陣，我媽問咗你好幾次，我都話你工場忙。我大嬸仲問添，話點解唔見你，我都唔知點答好。我冷笑一聲，有咩咁難答？直接話你哋冇請我咪得咯。建國皺住眉頭：收，你唔好咁講，我都係一時糊塗。建華結婚咁多嘢搞，可能真係唔記得。再講建華外父外母都係大學老師，嚟飲嘅賓客亦都個個有頭有面。我媽係驚你去到，佢哋問起你做咩工作，建華面上唔好睇。我一聽到呢句，啲火即刻衝晒上嚟。我份工有咩問題？我開製衣廠，靠自己雙手揾錢，唔偷唔搶，有邊一樣失禮人？反而係你細佬
由高中讀到博士，着嘅用嘅，有邊樣唔係我呢個失禮人嘅阿嫂俾佢？佢而家有出息，就嫌我唔夠體面啦。建國即刻勸我：你唔好咁激動，我唔係嗰個意思。一家人唔好計較呢啲。建華結婚之後，仲要同外家好好相處。我哋做阿哥阿嫂嘅多啲體諒啦。我望咗佢一眼，個心徹底涼晒。做咗12年夫妻，佢居然仲係唔明我有幾委屈，只識叫我體諒人哋。嗰晚我同建國分房瞓，我瞓喺客房張床度，反反复复都瞓唔着。諗翻呢13年嘅付出，直頭就似一場笑話。建華讀高中嗰陣要買補習資料，一買就幾百蚊，奶奶成日打電話嚟喊窮，我次次都二話不說過錢俾佢。讀大學嗰陣，佢話要換電腦，話讀書需要一部萬幾蚊嘅電腦，我連眼都冇眨就買咗俾佢。研究生畢業嗰陣，佢話想繼續讀博士，奶奶又嚟搵我，話建華係張家嘅驕傲，叫我無論如何都一定要支持。嗰陣我工場資金周轉有困難，我仲要問朋友借5萬蚊先幫佢交到學費。就連佢拍拖第一次帶女朋友返屋企買禮物啲錢都係我俾嘅。我以為自己咁樣掏心掏肺，點都可以換翻少少真心，點知結果呢？佢結婚連一張請帖都唔肯俾我，連俾我去見佢新娘嘅資格都冇。呢個唔係唔記得，係佢打從心底睇我唔起，覺得我唔配出席佢嘅婚禮。第二朝我起身嗰陣，建國已經返咗工。飯台上留咗張字條，寫住唔好嬲啦，今晚我帶你同個仔出去食飯。我拎起張字條望咗一眼，就掉咗落垃圾桶。我唔係嬲，係心寒。呢種敷衍式嘅道歉根本補償唔到我心入邊受過嘅傷。跟住嗰2日，建國日日都想班我，買我中意食嘅生果俾我。放工之後仲主動去接個仔，但我就係乜心情都提唔起。我知道佢個心始終都係偏住佢阿媽同佢細佬，只係唔想我哋兩公婆鬧到咁僵。我冇再提婚禮嗰件事，就咁安安靜靜過日子，心入面就一直喺度諗，佢哋咁樣對我，點都唔會就咁算，肯定仲有下文。果然到第3日中午，我正喺工場同客傾生意，手機突然響起，來電顯示係奶奶。我望咗眼手機，深深吸咗一口氣，撳咗接聽掣。我倒要睇下佢今次又想講啲咩。電話一接通，奶奶把高八度聲即刻衝入我隻耳仔，連一句寒暄都冇，開門見山就話：林秀，你即刻去買架平治俾建華。我嗰陣正同個客對緊服裝尺碼表，聽到呢句即刻呆咗一耐，以為自己聽錯，反問佢：媽，你話咩？買咩？奶奶唔耐煩咁重複多次，語氣仲囂張過頭先。我話叫你買架平治俾建華，30萬左右就得，唔使太貴，但係亦都唔可以太失禮。個客就喺隔籬。我唔方便發火，只可以壓低把聲講：媽，你呢句係咩意思？建華啱啱先結婚，點解要我買車俾佢？奶奶嗤笑一聲，語氣入邊嗰份輕蔑，直頭就快由電話筒溢出嚟。建華而家係博士，喺機構返工，身邊啲同事唔係揸寶馬就係揸平治，佢總唔可以日日逼地鐵嘅。多失禮啊！你哋屋企環境好，你開住間製衣廠搵咁多錢，買架車俾你老公細佬，有咩問題？大家都係一家人，應該幫手嗰陣你就要幫。我聽住呢番說話，只覺得又嬲又好笑，即係話佢哋擺酒唔請我，轉個頭就想我買車，根本當咗我係水魚。我深深吸咗一口氣，叫個客等一等先。行到工場間會議室，拎埋門先講：
媽，建華係博士，人工都唔低，佢要買車唔識自己買咩？點解要我俾錢？佢結婚之後手頭緊啊，奶奶理直氣壯咁講，結婚使咗咁多錢，層樓首期仲係佢外父外母俾嘅，而家邊有錢買車？你係佢阿嫂，又係屋企環境最好嗰個，呢筆錢你唔出邊個出？再講，當年建華讀書，你唔係都有幫佢咩？而家佢成家立室，你幫佢買架車唔係應該嘅咩？應該嘅，我終於忍唔住，把聲都提高咗幾分。媽，你講呢番說話嗰陣，個良心唔會痛嘅咩？建華由高中讀到博士13年，學費、生活費、資料費、電腦、手機，甚至佢同女朋友拍拖啲錢，有邊一樣唔係我俾？前年佢去外國做交換生，一年15萬蚊費用，我嗰陣工場資金周轉唔到，仲要問朋友借5萬先至湊得齊，呢啲你全部都唔記得啦。我冇唔記得啊，奶奶居然仲講得好坦然。不過嗰啲都係小數目，依家建華要買車先係大事，你搵咁多錢擺喺度都係擺，不如攞出嚟買架車俾建華，等佢出到去有面。我哋張家都有光彩啊！少少錢，我嬲到隻手都震晒嘅。嗰啲所謂嘅少少錢，加埋超過80萬。我自己個仔長到咁大，我都未捨得買過超過5000蚊嘅玩具俾佢。建華讀大學嗰陣，我買俾佢部電腦都要12000。我自己揸緊架車，仲係5年前買嘅福士，都只係10幾萬。而家你叫我買嘅30萬嘅平治俾佢。奶奶俾我問到窒咗一窒，但好快又反駁話嗰啲點可以一樣？建華係博士生，將來係要做大事嘅人。你一個開製衣廠嘅，求其揸架福士咪得咯。建華唔同，佢要出去應酬，又要見客，冇架好車點得？聽到你一個開製衣廠嘅呢句說話，我心入邊把火一下就燒到上頭。原來佢哋打從心底就睇我唔起，覺得我開製衣廠係低人一等，所以婚禮唔請我。而家仲覺得我啲錢就應該免費奉獻俾佢哋。我冷笑一聲，語氣亦都變得冰冷。媽，你係咪搞錯咗？我開製衣廠又點啊？我憑自己本事賺錢，光明正大，唔偷唔搶，點都好過嗰啲好食懶做，淨係識靠住人哋生活嘅人。再講，我賺翻嚟嘅錢係留俾我個仔，係留俾自己養老，唔係用嚟幫你哋屋企填無底洞噶。林秀，你點講嘢噶？奶奶都嬲起上嚟，喺電話入面大聲嚷嚷，咩叫填無底洞？建華係建國個細佬，係你細叔仔，你幫佢唔係應份嘅咩？你咁唔識顧全大局，第時建華有出息，你想沾光都沾唔到。我斬釘截鐵咁講，我唔需要沾佢嘅光。當年我供佢讀書，係睇咗喺建國份上，係覺得一家人互相幫忙係應該嘅。但我冇諗過，我掏心掏肺付出咗13年，換翻嚟嘅竟然係你哋睇我唔起，仲要喺婚禮上刻意冷落我。而家你哋仲有面叫我買車，你哋到底點好意思講得出口？奶奶俾我問到口啞啞，隔咗好一陣先譏出一句：婚禮嗰件事唔係同你解釋過咩？係驚你去到唔夠體面，影響建華嘅形象，你點解仲捉住唔放？唔體面？我笑咗，笑到眼淚都差啲流出嚟。我供佢讀書，供到博士。佢結婚就嫌我唔體面，嗰啲去參加婚禮嘅人有幾多個係真心對佢好，又有幾多個好似我咁為佢付出過咁多？你哋覺得我唔體面，咁當初點解仲一次又一次走嚟問我攞錢？嗰陣又唔見你哋覺得我唔體面。電話嗰頭靜晒，只聽到奶奶粗重嘅呼吸聲。我知道佢俾我問窒咗，根本冇說話可以反駁。但係我冇打算就咁放過佢，繼續講，媽架車我係唔會買嘅。
由今日開始，建華嘅事同我再冇任何關係。佢有出息係佢自己嘅本事，同我冇關係。佢第時過得唔好，亦都唔好再嚟揾我。我冇義務再幫佢。講完呢句，我冇等奶奶反應過嚟，就直接收咗線。收咗線之後，我挨喺會議室張凳度，心口仲係一陣陣塞住。13年嘅付出就好似一粒石仔跌咗落深淵，連少少回音都冇，只係換嚟佢哋得寸進尺同覺得一切都係理所當然。我知道呢通電話之後，肯定會搞出一場大風波。建國嗰邊應該好快就會收到奶奶告狀，到時佢肯定又會好似以前咁勸我體諒，勸我忍讓。但係今次我唔會再忍。我臨售啲錢唔係大風吹返嚟，我嘅付出亦都唔係理所當然。邊個夠膽再當我係水魚，我就一定俾佢好睇。果然下晝4點幾，建國就打電話俾我。佢語氣急促，一聽就知係俾奶奶說服咗。建國嘅電話一接通，就聽到佢用責怪嘅語氣講：阿秀，你點可以咁同我阿媽講嘢？佢叫你買架車俾建華，都係為咗建華好，你點可以一口拒絕，仲要講啲咁重嘅說話？我坐喺會議室張凳度冷笑一聲：張建國，你唔好一開口就急住鬧我。我問你，憑咩要我買車俾建華？憑咩？建國喺電話入邊提高把聲，就憑建華係我細佬，就憑你呢幾年賺咗唔少錢，就憑當年我哋結婚嗰陣，我阿媽都同意你開製衣廠。而家建華有困難，你幫佢一把唔係應該嘅咩？應該嘅。我嬲到笑咗出聲。張建國，你係咪唔記得呢啲年建華讀書時嘅錢，全部係邊個俾㗎？由高中一路讀到博士，80幾萬。呢啲錢係我一針一線賺返嚟，係我捱夜加班，日到暈低喺廠入邊賺返嚟㗎。我對自己個仔都未試過咁捨得，而家你同我講買架車俾佢係應該嘅。建國窒咗一窒，似乎冇諗過我會將條數講得咁清楚，吞吞吐吐咁講：我知道你付出咗好多，但大家都係一家人，可唔可以唔好計得咁清楚？建華結婚之後手頭真係好緊，佢外父外母都係大學老師，對佢期望好高。如果連個好車都冇，佢出到去都抬唔起頭。佢抬唔起頭，我把聲都提高咗。咁我呢？我供佢讀書13年，佢結婚連張請帖都唔俾我，連俾我參加婚禮嘅資格都冇。咁我就抬得起頭啦。你大嬸嗰啲遠房親戚都可以去，我呢個做大嫂嘅反而俾你哋成家人排擠喺外面，就因為我係開製衣廠唔夠體面。張建國，你摸住自己良心講，咁樣公平咩？婚禮嗰件事我唔係同你解釋過咩？我阿媽都只係一時諗得唔夠周到，驚你去到建華外家問起你做咩工作，會對建華有睇法。建國仲喺度幫奶奶同細叔仔辯解，睇法有咩睇法？我越講越嬲，我開製衣廠靠自己雙手賺錢，唔通好失禮咩？反而你細佬食我嘅、着我嘅、用我嘅，足足13年，而家有出息就嫌我唔體面。佢今日嘅體面係用我嘅唔體面換返嚟㗎。而家佢要買車撐場面，憑咩仲要我出錢？臨售，建國喺電話入邊大口一聲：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斤斤計較？一家人和和氣氣先至最重要。我阿媽年紀大，建華又啱啱出嚟做嘢，佢哋都唔容易，你就唔可以多啲體諒？買架車對你嚟講又唔係咩難事，就當係幫我一次，得唔得？唔得。我斬釘截鐵咁講，張建國，呢個唔係計較唔計較嘅問題，係原則問題。我可以幫屋企人，但我唔會幫嗰啲忘恩負義、睇我唔起嘅人。建華如果真心當我係大嫂，
婚禮點解會唔請我？奶奶如果真心當我係一家人，又點解會覺得我唔體面？而家諗起要我買車，之前又去咗邊？你呢個人點解咁唔講道理？建國都火起上嚟，我睇你根本係俾啲錢沖昏咗個腦，而家間廠賺到少少錢就開始睇唔起我哋屋企人，係咪？建華係我唯一一個細佬，佢嘅事就係我嘅事。你如果唔肯買車，咁我哋呢段婚姻都唔使再過落去。聽到呢段婚姻都唔使再過落去呢句，我個心一沉，瞬間冷靜晒。12年夫妻喺佢心入邊，我13年嘅付出，竟然仲比唔上佢細佬一架車。我深深吸咗一口氣，語氣平靜，但係帶住決絕。張建國，你講呢句係認真嘅？為咗買架車俾你細佬，你要同我離婚？電話嗰頭沉默咗，隔咗好一陣，建國先壓低把聲講：我唔係嗰個意思。我只係希望你可以顧全大局。阿秀，我哋夫妻咁多年，個仔都10歲啦，唔好為咗少少事搞到不可收拾。呢個唔係小事。我講呢個係你哋一家人點樣對我嘅問題。你成日叫我體諒，叫我顧全大局，但你哋有邊個體諒過我？有邊個顧慮過我嘅感受？當年我間廠周轉唔到，要問朋友借錢幫建華交學費嗰陣，你喺邊？當我逆倒暈低喺廠入邊，要員工送我去醫院嗰陣，你阿媽喺邊？建華又喺邊？嗰陣建華仲讀緊書，佢唔知道呢啲事㗎。建國急住辯解，唔知道。我睇佢係唔想知道。我講佢一個博士生，唔通連打個電話問候客都唔識咩？呢啲年除咗要問我攞錢嗰陣會主動揾我，其他時間佢有冇主動問過我一句過得好唔好？有冇主動叫過我一聲大嫂？建國俾我問到口啞啞，電話入邊只剩低佢粗重嘅呼吸聲。我知道其實佢都明白，只係一直唔願意面對，唔願意承認佢阿媽同佢細佬做錯咗。我繼續講，張建國，假車我係唔會買。呢件事冇商量餘地。如果你覺得我唔買車就係唔顧全大局，就係唔講道理，咁你想點都得。但係我要話你知，我林秀呢啲年從來冇靠過你哋張家一分一毫。間廠係我自己開，啲錢係我自己賺。就算真係離婚，我一樣可以將個仔照顧得好好。講完呢句，我冇等建國回應，就直接收咗線。收咗線之後，我挨喺張凳度，眼淚終於忍唔住流咗落嚟。12年夫妻情分，13年掏心掏肺，最後竟然搞成咁。我唔係唔捨得個30萬，我係唔捨得自己呢啲年嘅付出，唔捨得呢段經營咗12年嘅婚姻。但係我唔後悔。我唔應該再好似以前咁一味忍讓，唔應該再攞自己塊熱面貼落人哋個冷屁股度。由今日開始，我要為自己而活，為個仔而活，邊個都唔好旨意再蝦我。黃昏嗰陣，我執好嘢準備返屋企，行到廠門口就見到建國嘅車泊喺路邊，佢挨住嘅車皺實眉頭，成個人睇落好憔悴。我冇理佢，直接行過去，準備截的士返屋企。佢見到我，即刻跑過嚟攔住我。阿秀，你等一等，我哋好好傾下。我停低腳步，冷冷咁望住佢。傾咩？傾買車俾你細佬嘅事。我已經講得好清楚，冇可能。唔係。建國搖頭，壓低把聲講：我唔係嚟勸你買車。我只係想同你道歉。頭先喺電話入面，我唔應該咁樣話你，亦都唔應該唔體諒你受咗咁多委屈。我愣咗一愣，冇諗過佢會突然道歉。但我並冇因為咁就心軟。咁多年嘅委屈，唔係一句道歉就可以補償。道歉
就唔使啦。我講，你只要記住，我唔係你哋張家嘅提款機，亦都唔係俾你細佬實現夢想嘅踏腳石。以後你細佬嘅事你自己處理，唔好再嚟揾我。講完，我繞過佢，截咗架的士，上車直接返屋企。我知道呢件事仲未完，奶奶同細叔仔肯定唔會就咁算數，之後佢哋一定仲會有新動作。但係我已經做好準備，無論佢哋出咩招，我都唔會再退讓半步。返到屋企個仔已經瞓咗，我坐喺客廳梳化上面，望住客廳牆上掛住嗰張全家福，相入邊我笑得一臉溫和。建國企喺我隔籬，奶奶同老公細佬張建華挨埋一邊。嗰張相係建華研究生畢業嗰年影嘅，當時佢仲親切咁叫我阿嫂，話將來一定會報答我。而家諗翻起嗰啲說話，簡直就係天大嘅笑話。冇幾耐，建國亦都翻咗嚟，佢換咗鞋，行到客廳，坐喺我隔籬，一副想講又唔敢講嘅樣。我冇望佢，依然望住張全家福，心入邊五味雜陳。過咗好一陣，佢先開口，把聲有啲乾澀瘦。我知道你呢啲年受咗好多委屈，建華擺酒唔請你，的確係佢哋唔啱，我已經鬧過佢啦。我擰轉頭望住佢，冷笑一聲，鬧過就算啦。張建國，你係咪覺得只要你鬧佢幾句，我就應該既往不咎，之後乖乖買車俾佢？我唔係嗰個意思。建國即刻解釋，我只係覺得一家人冇隔夜仇。建華後生唔識事，我媽年紀大，思想比較傳統，你唔好同佢哋一般見識。買車嗰件事，我知道你唔願意，我亦都冇諗住逼你，只係希望你唔好因為呢件事同我哋鬧得太僵。鬧得太僵，我提高把聲。係我想鬧僵嘅咩？係佢哋一次又一次挑釁我。我龔建華讀書13年，掏心掏肺換翻嚟嘅係咩？係婚禮上面刻意冷落我，係奶奶理直氣壯叫我買車。張建國，你摸住自己個良心講，換轉係你忍唔忍到？建國皺住眉頭，沉默咗一陣先講，我知道你唔容易，但建華係我唯一一個細佬，我唔可以唔理佢。佢而家啱啱結婚，喺外家面前亦都抬唔起頭。如果有架車，都可以俾佢爭翻啖氣。不如我哋夾啲錢買架10幾萬嘅車俾佢，唔使買平治咁貴。聽到佢仲堅持要買車俾老公細佬，我心入邊把火又竄咗上嚟。張建國，你係咪癲咗啊？我哋點解要夾錢買車俾佢？佢自己有手有腳，有工返有人工，憑咩要我哋買車俾佢？就因為佢係你細佬，咁我呢？我係你老婆，係同你過咗12年嘅人，你點解唔諗下我受過幾多委屈？我冇唔諗啊！建國亦都急起上嚟，企起身講：我而家唔係勸緊你咩？我唔係為呢個家着想咩？你如果唔買車俾建華，我媽肯定日日同我喊，建華亦都會覺得我哋唔肯幫佢，以後我哋呢個家就唔使旨意有安寧日子過啦。安寧，我亦都企咗起身，指住佢個鼻講：由我嫁俾你嗰日開始，我就冇安寧過。奶奶日日喺我面前喊窮，建華不停問我要錢。我為咗呢個家，為咗你嘅面，一次又一次忍讓，一次又一次妥協。而家我唔願意再妥協，你就話屋企唔使旨意安寧。張建國，你係咪覺得我天生就應該受你哋張家人嘅氣？我冇咁講。建國亦都提高聲線，我只係希望你可以顧全大局。我哋仲有個仔。唔通你想個仔喺一個唔和睦嘅家庭入面長大咩？唔通你想俾人話我哋一家人唔團結咩？顧全大局，團結
我嬲到成身發抖。呢啲年，我就係因為太顧全大局，太想呢個家團結，先至令自己受咗咁多委屈。張建國，我話俾你知，由今以後我唔顧啦，我亦都唔想要呢種團結。你想幫你細佬，你自己去幫，唔好拉埋我落水。講完，我行返入睡房，拎出一個箱，由入邊出一沓文件。嗰啲係呢啲年我過錢俾建華嘅銀行轉賬記錄、學費收據、生活費匯款證明，仲有我問朋友借錢幫建華交學費嗰啲借據。我將呢啲嘢掟喺客廳張茶几上面，指住佢哋講：張建國，你自己睇清楚，呢度係高中3年嘅學費同埋生活費，每年25000，3年75000。呢度係大學4年嘅費用，每年4萬，加埋電腦手機，一共18萬。呢度係研究生3年，每年6萬，加埋科研經費補貼，一共20萬。呢度係博士，每年8萬，加埋去外國做交換生嗰15萬，一共47萬。仲有佢拍拖買禮物啲錢，林總總加埋，一共823600蚊。建國望住茶几上面厚厚一沓單據，對眼都睇到直晒。佢拎起一張轉賬記錄，又拎起一張學費收據，對手不停咁震。佢大概亦都冇諗過，呢啲年我居然為建華使咗咁多錢。呢啲錢我咬住牙講，係我朝早摸黑起身，夜晚做到3更半夜，喺工場同啲工人一齊做嘢揾翻嚟㗎。係我唔捨得食，唔捨得着，慳翻嚟㗎。係我低聲下氣問朋友借翻嚟㗎。我自己個仔，我都從來冇咁捨得過。我買衫俾佢都要諗半日，幫佢報個興趣班都要計住條數使錢。但你細佬呢？佢想要咩，我就買咩俾佢。佢要幾多錢，我就俾幾多錢。我以為自己咁掏心掏肺，總可以換翻少少真心。但係結果呢？建國放低手上啲單據，望住我，眼神入邊充滿愧疚同自責。佢張咗張嘴，但一句說話都講唔出。結果就係佢結婚唔請我，覺得我唔夠體面。結果就係你哋一家人覺得我使呢啲錢全部都係應份，而家仲要我買車俾佢。我繼續講，眼淚好似斷咗線嘅豬仔咁不停流落嚟。張建國，你話俾我知，我到底圖啲咩？我係咪貪你哋屋企窮，貪你哋一家人睇我唔起，定係貪你日日叫我體諒人哋，但從來都冇體諒過我？建國行上前想攬住我，我一手推開佢，唔好掂我。我而家唔想見到你。你如果仲想同我過日子，就唔好再提買車俾你細佬嗰件事，亦都唔好再俾你哋屋企人騷擾我嘅生活。你要係做唔到，我哋就離婚。講完，我自己拉住行李行入客房，仲鎖埋道房門。我挨住道門，聽住出面建國沉重嘅嘆氣聲，心入面又委屈又絕望。12年嘅夫妻情分，13年嘅真心付出，唔通真係要行到呢一步咩？我唔知自己挨住道門挨咗幾耐，直到聽到客廳傳嚟建國打電話嘅聲，佢好似係同奶奶講緊電話，語氣好唔高興。大概喺度爭論緊啲咩？我冇心情聽，瞓喺床上反反复复，一晚都冇瞓過。第二朝我起身嗰陣，建國已經唔喺屋企。飯台上面留咗張字條，上面寫住：秀，我返工啦，你講嗰啲說話，我會認真考慮。早餐喺煲入邊，記得翻熱嚟食。我望住張字條，心入邊一啲感動都冇。我知道佢所謂嘅認真考慮，只不過係拖延時間。佢個心始終都係偏住佢阿媽同佢細佬，只不過而家俾我拎出嚟嗰啲證據嚇親，一時間唔知應該點做好。我冇食早餐，直接返咗工場。
啱啱返到工場就接到廠長嘅電話，話有一批貨出咗少少問題，需要我即刻過去處理。我即刻放低手袋，去車間睇下咩情況，忙到中午先至解決晒啲問題。中午食飯嗰陣，我部手機突然響咗，我拎起手機一睇，來電顯示係一個陌生號碼。我猶豫咗一陣，最後都係撳咗接聽掣。電話接通之後，一把嬌嗲嗲嘅女人聲傳咗過嚟：喂，係林秀阿嫂嗎？我係建華個老婆李娜。我皺咗皺眉，冇諗過原來係老公細佬個新婚老婆打電話俾我。我冷淡咁講：有咩事？阿嫂，係咁㗎。李娜把聲依然嬌嗲嗲，但至老行間就帶住一股盛氣凌人嘅味道。我同建華想請你食餐飯，有啲事情想同你好好傾下。你今日下晝得唔得閒啊？我冷笑一聲，心諗佢哋肯定係為咗買車嗰件事。我講唔得閒，工場好忙，有咩事你喺電話度講啦。電話度講唔清楚。李娜講，都係見面傾比較好。阿嫂，我哋都已經係一家人，有咩事情唔可以坐低好好傾呢？你如果唔嚟，就係唔俾面我哋，以後我哋兩揸嚟嘅關係就好難相處啦。聽到佢咁講，我心入邊把火又上咗嚟。佢哋擺酒嗰陣唔請我，而家先至記得同我講找嚟關係。我講，面係大家互相俾嘅。你哋結婚嗰陣，點解唔諗住俾面我？而家有求於我，先至記得同我講面子。我話俾你知，買車嗰件事免問。你哋如果冇其他事，我就收線啦。喂，阿嫂，你唔好收線啊！李娜即刻講，我哋唔係為咗買車嗰件事，係有其他重要嘅事想同你傾。你俾一次機會我哋，好唔好？我哋而家就喺你工場門口。你出嚟一陣就得。我呆咗一呆，冇諗過佢哋居然直接踩到工場嚟。我望咗一眼工場門口，果然見到一對後生男女企喺嗰度。男嘅係張建華，女嘅應該就係李娜。我深深吸咗一口氣，講：等住。收咗線，我整理咗一下身上啲衫，行出工場門口。我倒要睇下佢哋今次又想玩咩花樣。行出工場門口，張建華同李娜即刻迎咗上嚟。張建華着住成套西裝，梳住個油光匹嘹亮嘅髮型，睇落人模人樣，但眼神入面嗰股輕蔑，點遮都遮唔住。李娜着住名牌裙，腳踏長筒靴，頸上面掛住條粗粗嘅金頸鏈，一睇就知係個貪慕虛榮嘅人。阿嫂，終於見到你啦！李娜笑得嗲聲嗲氣，但係個笑容根本去唔到眼底。我一早就想同你見面，只係一直冇機會。我冷冷咁望住佢哋，冇出聲。張建華皺咗皺眉，似乎唔滿意我嘅態度，開口講：阿嫂，我哋揾你，的確有啲事想同你商量。我阿媽應該同你講過，我而家返工需要一架車，你睇。我已經同你阿媽講得好清楚，架車我唔買。我直接打斷佢，語氣半點商量餘地都冇。李娜塊面即刻沉咗落嚟，嗲聲嗲氣嘅語調亦冇埋，取而代之係一股高高在上嘅傲慢。阿嫂，你咁講就唔啱啦。建華點都係你親細叔仔，佢而家有困難，你做阿嫂點可以唔理唔顧？再講，你哋屋企環境咁好。開間製衣廠肯定賺唔少錢，買架30萬嘅平治俾建華，對你嚟講仲唔係濕碎？我冷笑一聲，我啲錢係天跌落嚟，定係大風吹翻嚟噶？係我朝早做到夜，一針一線賺翻嚟噶。我點解要白白買車俾你哋？白白？張建華都火起上嚟，提高把聲講：阿嫂。你點可以咁講？當年我讀書嗰陣，你幫我俾咗咁多錢，而家我結婚，叫你幫我買架車，唔係應該嘅咩？我哋係一家人嚟噶，
一家人。我盯住佢對眼，一字一句咁講。張建華，你結婚嗰陣點解冇諗起我哋係一家人？你派請帖嗰陣點解冇諗起我係你阿嫂？全世界啲親戚都請晒，偏偏漏咗我呢個供你讀書13年嘅阿嫂。而家你同我講一家人。張建華俾我問到塊面又紅又熱，吞吞吐吐咁講。我嗰陣唔係忙到唔記得咗咩？婚禮咁多嘢搞，一時疏忽啫，疏忽。我笑咗，笑到眼淚都爭啲流出嚟。你連遠房大嬸都冇疏忽，偏偏疏忽咗我呢個日日俾錢你使嘅阿嫂。張建華，你摸住自己良心講，你到底係真係唔記得，定係根本唔想請我？李娜見張建華講我唔過，即刻企出嚟護住佢。阿嫂，你咁講就太傷人啦！我哋唔係唔想請你，係真係有苦衷。你都知道，建華嘅外父外母都係大學老師，嚟飲嘅唔係上司就係教授，個個都有頭有面。你係開製衣廠嘅，講白啲就係個小老闆娘。如果俾人知道建華個阿嫂係做呢行，其他人肯定會笑建華，話佢出身唔好，到時影響咗建華前途，你負得起責任咩？呢番說話一出，我真係徹底心寒。原來佢哋唔係唔記得請我，係嫌我出身普通，嫌我開製衣廠唔夠體面，驚我令佢哋失禮。我望住眼前呢對郎才女貌嘅夫妻，只覺得諷刺到極。所以你哋覺得我開製衣廠令你哋失禮？我壓低把聲，努力控制心入邊嘅怒火，又唔係失禮，只係唔係咁體面。李娜聳咗聳膊，一副理所當然嘅樣。你諗下，建華而家係博士，喺科研機構返工，第時前途無可限量。佢身邊啲同事，阿嫂唔係大學老師就係公務員，淨係得你開製衣廠，傳出去幾難聽。我哋都係為咗建華好，先至冇俾你去參加婚禮。為佢好，我嬲到成身發抖。我供佢讀書13年，由一個窮學生供到博士生，我冇要求過佢回報啲咩。點知你哋咁好，不但唔感恩，仲嫌我唔體面。李娜，我問你，你哋結婚間屋嘅首期係自己賺翻嚟㗎？你條頸上面條金鏈，手上面個名牌袋，係你哋自己買嘅？李娜愣咗一愣，冇諗過我會突然咁問，口窒窒咁講，梗係建華賺翻嚟嘅。放屁！我忍唔住鬧咗一句。張建華博士畢業先幾個月，佢一個月幾多人工？你估我唔知嗎？佢賺得到層樓首期，買得起呢啲名牌。話你知，呢啲錢全部都係我俾佢嘅，係我呢個唔體面嘅阿嫂一針一線賺錢供佢讀書，先俾佢有機會娶到你呢個嫌棄我嘅老婆。張建華塊面越嚟越難睇，拉咗拉李娜隻手臂，想叫佢唔好再講。點知李娜根本唔聽，反而更加囂張咁講，就算嗰啲錢係你俾又點？一家人互相幫忙唔係應該嘅咩？而家建華需要一架車撐場面，你就應該幫佢買。你唔買就係唔顧全大局，就係忘恩負義。忘恩負義！我指住自己個鼻，笑到直唔起條腰。我忘恩負義？張建華、李娜，你哋摸住自己良心講，到底邊個先係忘恩負義？我俾你哋使咗82萬，你哋連一句多謝都冇講。結婚唔請我，而家仲要我買車俾你哋，你哋根本當我係水魚咁病啦。82萬！李娜駁大對眼望住張建華，建華，佢講嘅係真嘅。你讀書使咗佢咁多錢。張建華塊面紅晒，點咗點頭。李娜塊面即刻變晒，大概冇諗過自己個新婚老公竟然使咗阿嫂咁多錢，但係佢好快反應過嚟，依然死撐住講：
就算係82萬又點？嗰啲都係以前嘅事。而家建華有困難，你做阿嫂就應該幫佢。你唔幫，即係唔俾面我哋。以後我哋冇辦法再相處。我冷笑一聲，由你哋結婚唔請我嗰一刻開始，我哋已經冇必要再相處。張建華、李娜，我最後再講你哋知一次，架車我係唔會買。由今日開始，你哋嘅事同我冇任何關係。你哋再夠膽嚟騷擾我，我就直接報警。講完我擰轉身就行入去。張建華急起上嚟，即刻衝前捉住我隻手臂。阿嫂，你唔可以咁絕情嘅，我哋真係好需要呢架車，你唔買，我喺外家面前根本抬唔起頭。嗰啲係你嘅事，同我冇關。我用力甩佢隻手。張建華，你已經係成年人，係時候要為自己嘅行為負責，唔好再好似以前咁，乜嘢都指望人哋。我唔係你嘅提款機，亦唔係你哋張家嘅工人，冇義務一直為你付出。李娜見我態度堅決，都急起上嚟，跑到我面前攔住我講：阿嫂，你唔好走，我哋有話慢慢講，或者你先幫我哋湊啲錢，我哋自己分期買車都得。10萬，你睇10萬就10萬，得唔得？唔得。我斬釘截鐵咁講，1蚊都冇，你哋再喺度死纏爛打，我就叫廠入邊啲保安。廠入邊啲保安聽到出面嘈交聲，已經行咗過嚟望住我哋。李娜見狀唔敢再亂嚟，狠狠瞪咗我一眼，講：林秀，你俾我哋等住，你唔幫我哋，以後你哋屋企都唔好諗住有安樂日子過。我等住，我毫不畏懼咁望住佢，我倒要睇下你哋可以搞出啲咩風浪。張建華拉住嬲到脹晒嘅李娜，狠狠瞪咗我一眼，例如轉身走咗。望住佢哋離開嘅背影，我心入邊絞大石終於放低。今次我冇退讓，冇妥協，我終於幫自己出翻啖氣。翻到廠入邊，啲員工個個都用好奇嘅眼神望住我。我笑咗笑講：冇事，少少屋企事，大家唔使理，繼續做嘢啦。雖然口講冇事，但心入邊始終幾難受。13年嘅付出，最後竟然換嚟呢個結果。我坐喺辦公室，望住窗外，心入邊暗暗發誓，由今日開始，我唔會再為咗人哋委屈自己。我要好好打理間廠，好好照顧我個仔。至於張家嗰啲麻煩事，以後再同我冇關。下晝5點幾，建國打電話俾我，語氣非常心急。阿秀，建華打電話俾我，話你今日同佢哋反晒面，仲鬧咗李娜。我冷笑一聲：張建國，你啲消息都幾靈通喎。你細佬同你弟婦走到我間廠鬧事，逼我買車俾佢哋，仲嫌我唔體面。你唔問佢哋做過啲咩，反而問我點解鬧佢哋。我唔係嗰個意思。建國即刻解釋，我只係想問清楚到底發生咩事。建華話：你唔單止唔肯買車俾佢哋，仲鬧李娜，話佢哋忘恩負義。我冇鬧佢，我只係講事實。我講：張建國，你唔信我，可以去問我廠入邊啲員工，問你細佬同你弟婦今日到底做過啲咩，講過啲咩。佢哋結婚唔請我，嫌我唔體面。而家又走到我間廠逼我買車，你覺得我應該忍氣吞聲？電話嗰頭沉默咗，隔咗好一陣，建國先講：阿秀，我知道你受委屈，建華同李娜後生唔識事，你唔好同佢哋一般見識。我收工之後過去揾你，我哋好好傾下。冇咩好傾，我講應該講嘅我都講咗，應該做嘅我亦都做咗。你仲想同我過日子，就唔好再俾你哋屋企人嚟騷擾我。你做唔到，我哋就離婚。講完，我直接收咗線。我知道建國肯定仲會走嚟勸我，仲會叫我體諒佢啲屋企人。但係今次我唔會再妥協，
我嘅忍耐係有限度，我唔可以再為咗所謂家庭和睦，犧牲自己嘅尊嚴同幸福。收咗建國個電話，我叫會計將呢啲年俾張建華嘅所有開支單據整理成一份清單，連埋啲正本一齊放入文件袋。我唔係要同佢哋計數追錢，只係想俾佢哋睇清楚，我呢啲年到底付出咗幾多，俾佢哋知道佢哋口中所謂嘅少少錢，係我點樣一分一毫儲返嚟。黃昏嗰陣，建國嚟到廠入邊，佢一入辦公室就皺實眉頭講：阿秀，建華同我講咗，今日李娜講嘢係有啲過分，但佢都係心急，想買車俾建華，你唔好擺喺心度。我將個文件袋掟喺佢面前張台度，冷冷咁講：你自己睇清楚，睇下你細佬呢啲年到底使咗我幾多錢，睇完之後你再同我講，係咪應該無條件買車俾佢？建國一臉疑惑咁拎起個文件袋，打開之後，一張張單據同一份詳細清單映入眼簾。佢逐張逐張咁睇，由高中嘅學費收據，到大學部電腦嘅發票，再到研究生時期嘅生活費轉賬記錄，仲有讀博士期間嘅各種開支憑證，每一張都清清楚楚記低咗金額同時間。佢塊面越嚟越凝重，雙手亦開始不停震。當佢睇到清單最後嗰一欄嘅總金額，對眼即刻撥到大一大，連把聲都有啲震。823,600蚊，呢個係真嘅。你覺得我會拎呢種事呃你咩？我冷笑一聲，呢啲全部都係正本，有銀行轉賬記錄，有收據，有發票，每一筆都查得到。你自己計下，由建華讀高中到博士畢業13年，平均每年我要俾佢使6萬幾蚊。呢筆錢夠我個仔報10個興趣班，夠我哋換一架好車，亦夠我哋喺市區再買一間細單位俾首期。建國放低手上啲單據，抬起頭望住我，眼神入邊充滿愧疚同自責。秀，我唔知道你使咗咁多錢，我一直以為只係平時補貼少少生活費俾佢，冇諗到你梗係唔知道啦。我打斷佢嘅說話，因為你從來都冇問過呢啲年奶奶每次打電話俾你喊窮，你都只係識同我講，叫我幫多啲你細佬，叫我顧全大局。你從來冇問過我臨監，冇問過我間工場資金周轉困唔困難，冇問過我低聲下氣問朋友借錢嗰陣有幾難堪。建國張咗張嘴，但一句說話都講唔出。我繼續講，建華讀大學嗰陣要買部12000嘅電腦，話係讀書需要。嗰個月我工場啲貨款仲未收返嚟，連工人啲人工都爭啲出唔到。我問朋友借咗8000蚊，再由自己啲積蓄拎出4000蚊，先至湊夠錢買電腦俾佢。我自己用嗰部電腦仲係結婚嗰陣買嘅，慢到成隻蝸牛咁，我都唔捨得換。仲有佢去外國做交換生嗰一年15萬蚊嘅費用。嗰陣我間工場啱啱擴建，需要大筆資金，我向銀行申請貸款又批唔到，要問幾個朋友借錢先至湊到15萬。嗰段日子我日日俾債主追數，夜晚連瞓覺都瞓得唔安穩。但係我冇同你講過一句辛苦，亦都冇埋怨過你一句，就因為我覺得建華係你細佬，係我哋張家嘅希望，我應該支持佢。但係結果呢？我咬實牙關，供到佢博士畢業，有工返，結埋婚，佢就開始嫌我唔夠體面，就開始忘恩負義。佢結婚唔請我，奶奶理直氣壯叫我買車俾佢。李娜仲話我開製衣廠失禮佢哋。張建國，你話俾我知，呢啲年我所付出嘅一切到底算係乜？建國對眼都紅晒，佢行到我面前想攬住我，我冇拒絕，佢攬住我，哽咽住講：
秀，對唔住，真係對唔住，呢啲年係我忽略咗你，係我太偏幫我媽同建華，我冇諗過佢哋會咁樣對你，亦都冇諗過你受咗咁多委屈。對唔住，有咩用？我推開佢，眼淚流咗落嚟。一句對唔住可以補償我呢啲年嘅付出咩？一句對唔住可以令我忘記佢哋點樣羞辱我咩？張建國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唔係唔願意幫屋企人，我只係唔願意幫嗰啲忘恩負義、睇我唔起嘅人。建華今日可以有咁好嘅成就，根本離唔開我嘅支持。但佢唔單止唔感恩，反而覺得我配唔起佢，覺得我令佢失禮。呢種人唔值得我再為佢使多一分一毫。建國點頭，用力咁講：你講得啱，秀，係我太糊塗，係我太軟弱。由今以後，我再唔會俾你受委屈。建華嘅事，我以後都唔會再逼你。車我哋唔買，以後佢任何事情都同我哋冇關係。聽到佢咁講，我心入邊嗰嚿大石終於放低咗一半。呢啲年，我最在意嘅唔係錢，而係建國嘅態度。只要佢肯企喺我呢邊，肯體諒我受過嘅委屈，我就會覺得一切都值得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我部手機突然響咗，嚟電顯示係奶奶。我望咗建國一眼，撳咗接聽掣，仲開埋免提。林秀，你到底想點啊？奶奶將聲依然咁囂張。建華乜都同我講晒，你唔肯買車俾佢，仲鬧李娜，你係咪唔想再過日子啊？我話俾你知，你如果唔買車俾建華，我就叫建國同你離婚。建國聽到奶奶呢番說話，塊面即刻變晒。佢一手搶過我部手機，對住電話大聲鬧：媽，你唔好再胡鬧啦！買車嗰件事冇可能。秀呢啲年為建華付出咗幾多，你自己心入邊唔清楚咩？建華讀書使咗佢82萬，而家佢結婚唔請佢，仲嫌佢唔夠體面，你哋仲有面叫佢買車？你哋啲良心係咪俾狗食咗啊？電話嗰頭嘅奶奶耐咗一耐，大概係冇諗過建國會突然發火，仲講出咁重嘅說話。佢口窒窒咁講：建國，你點可以咁樣話你阿媽？建華係你細佬，你幫佢唔係應該嘅咩？應該嘅。建國嬲到成身發抖。咩先叫應該？應該嘅係建華知恩圖報。應該嘅係你哋當秀係一家人，而唔係好似而家咁當佢係提款機，用完就掟，仲嫌佢唔夠體面。我話俾你知，由今以後秀話點就點，建華嘅事我哋再都唔會理。你如果仲敢逼秀，仲敢比起佢受，我以後就唔再認你呢個阿媽。講完，建國直接收咗線，將手機掟喺台面。佢望住我，眼神入面充滿決心。秀，你放心，今次我一定會企喺你呢邊，無論我媽同建華點樣鬧，我都唔會再俾你受委屈。我望住建國堅定嘅眼神，心入面百般滋味。呢啲年受過嘅委屈同辛苦，喺呢一刻好似終於得到回報。我知道建國今次真係醒悟咗。佢終於睇清楚奶奶同老公細佬嘅真面目，亦都終於知道要維護我。但我亦都明白，件事唔會咁輕易就完。奶奶同老公細佬肯定唔會就咁算數，佢哋肯定仲會諗出其他辦法逼我哋。但今次我唔再係一個人作戰，建國會企喺我身邊，同我一齊面對。我點頭講：建國，我信你。但係我亦都希望你記住今日講過嘅說話，以後無論發生任何事，都唔好再偏幫你屋企人，唔好再俾我受委屈。建國重重咁點咗點頭，講：我記住啦，秀，以後我哋一家三口好好過日子，再都唔理佢哋啲閒事。嗰晚建國冇返屋企，留喺工場陪我。我哋傾咗好多。
傾呢啲年發生過嘅點點滴滴，傾個仔嘅將來，亦都傾我哋以後嘅生活。我感覺得到建國真係後悔，佢對我滿心愧疚。我原本以為件事暫時會就咁平息落嚟，但係冇諗過，只係過咗2日就傳嚟一個令人意想不到嘅消息，張建華出事啦。嗰朝我正喺工場安排生產，建國突然一臉慌張咁跑咗入嚟，面青口唇白咁講：秀，唔好啦，建華出事啦！我皺咗皺眉，問佢出咗咩事。建國喘住粗氣講：佢喺單位負責科研項目，出咗嚴重失誤，令單位蒙受好大損失。上司叫佢賠償，否則就會解僱佢，仲會控告佢。我呆咗一耐，冇諗過張建華居然會出呢種事，但係我冇覺得佢可憐，反而覺得呢個係佢應得嘅報應。佢一向自視過高，眼高手低，成日以為自己係博士就無所不能。而家出咗呢種事，亦都係意料之內。佢要賠幾多錢？我問。50萬。建國講，上司話如果1個月之內湊唔齊50萬，就會直接控告佢。佢先啱啱出嚟做嘢，如果仲要惹上官司，以後成世就毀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建國部手機響咗，來電顯示係奶奶。建國望咗我一眼，撳咗接聽掣。電話接通之後，奶奶嘅喊聲即刻傳咗過嚟。建國啊，你快啲諗辦法啦！建華出事啦，要賠50萬。如果湊唔齊，建華就成世都毀啦。你快啲同林秀商量下，叫佢攞50萬出嚟救下建華啦。建國皺住眉頭望咗我一眼，對住電話講：媽，我哋邊度有50萬啊？秀間工場需要流動資金，我哋屋企啲積蓄亦都唔多，根本湊唔到50萬。點會冇啊？奶奶喊得更加大聲。林秀開住間製衣廠，揾咗咁多錢，50萬對佢嚟講只係小意思。建國，你快啲勸林秀，叫佢救下建華。建華係你唯一一個細佬啊，你唔可以見死不救噶。建國望咗望我，眼神入面充滿為難。我知道佢雖然醒悟咗，但始終血濃於水。見到自己個親細佬出事，佢仲係會心軟。我行過去拎起建國部手機，對住電話講：奶奶，50萬我冇，就算我有，我都唔會攞出嚟。張建華今日嘅下場係佢自己造成，同我冇任何關係。我以後唔會再為佢使1分1毫。講完，我直接收咗線，將手機掟返俾建國。收咗線之後，建國成面為難，穿住雙手講：秀，建華今次真係闖咗大禍，50萬唔係小數目。如果真係賠唔到，佢成世就毀啦。始終都係我親細佬。我哋可唔可以再諗下辦法？我望住佢，語氣平靜，但態度異常堅決。張建國，你唔記得佢之前點樣對我啦？唔記得佢結婚唔請我，唔記得李娜嫌我唔夠體面，唔記得佢哋理直氣壯要我買車。而家佢出事，就記得返嚟搵我哋啦。之前去咗邊啊？我冇唔記得。建國低低頭，聲音低沉咁講，但係始終血濃於水，佢就算幾差，都係我細佬。我媽而家肯定急到就嚟癲。如果建華真係俾人控告，我媽恐怕會頂唔住。呢啲全部都係佢哋自揾嘅。我提高把聲，張建華自視過高，覺得自己係博士就無所不能，做嘢肯定求求其其。出錯只係遲早嘅事，而家要賠錢就記得我呢個俾佢哋睇唔起嘅阿嫂啦。50萬我就算有都唔會俾佢。我間工場啲資金要周轉，要出人工俾工人，仲要養個仔，憑乜嘢要我攞自己啲血汗錢去填佢個領？建國冇再出聲，只係重重咁嘆咗一口氣，坐喺梳化上邊皺實眉頭。我知道佢心入邊唔好受。但我唔可以退讓。
今次如果退讓，以後佢哋只會更加得寸進尺，將我當成永遠用唔盡嘅提款機。冇幾耐，奶奶就親自踩上門。佢一入門就直衝入客廳，向地下坐低，拍住大巴房，放聲大喊：我條命點解咁苦啊！養咗咁一個仔，而家出咗咁大件事，如果湊唔到50萬，佢就成世都毀啦。林秀啊，我求下你，你救下建華啦！你睇在建國嘅面上，睇在我哋做咗12年夫妻嘅情分上，睇在個孫嘅面上，你就攞50萬出嚟啦！我企喺旁邊冷冷咁望住佢喊，心入邊一啲憐憫都冇。呢啲年佢就係靠呢種喊喊提提嘅方法，一次又一次逼我妥協，一次又一次令我俾錢。以前我心軟，次次都俾佢講服，但係而家我再都唔會。建國即刻行上前扶佢，媽，你起身先啊，地下凍，我哋真係冇咁多錢，售間工場亦都需要資金，實在湊唔到50萬，冇錢。奶奶猛咁抬起頭指住我講，佢一個開製衣廠嘅會冇錢？建華讀書嗰陣，佢一下就拎得出10幾萬，而家50萬點解就拎唔出？林秀，你係咪特登唔肯救建華？你係咪記恨佢結婚冇請你？一家人使唔使咁計較？計較？我冷笑一聲，我計較嘅唔係婚禮冇請我，係你哋成家人忘恩負義。我供建華讀書使咗82萬，佢結婚唔請我，嫌我唔體面。而家佢出事，你哋先諗起要求我。早知今日，當初點解要咁對我？嗰啲都係以前嘅事。奶奶講，而家救人要緊啊！建華要係毀咗，我哋張家就冇指望啦。林秀，我跪低求你，我求你啦，你救下建華啦！講住奶奶就想跪落地，建國即刻拉住佢，媽，你唔好咁。阿秀唔係唔肯，係我哋真係冇錢，我有錢都唔夠。我斬釘截鐵咁講，張建華係成年人，佢自己犯嘅錯就應該自己承擔後果，憑咩要我為佢嘅錯埋單？你要係真係心痛佢，當初就應該教佢點樣感恩，點樣做人，而唔係教佢忘恩負義，教佢睇人唔起。奶奶俾我講到口啞啞，連喊聲都停埋。佢望住我，眼神充滿怨恨。林秀，你呢個狠心嘅女人，你會有報應㗎。建華要係真係出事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你。我等住，我毫不畏懼咁望住佢。我冇做虧心事，唔怕鬼敲門。反而你哋呢啲年心安理得咁使我啲錢，仲處處睇我唔起。你哋先應該有報應，而家建華出事就係你哋嘅報應。呢個時候，張建華同李娜都趕咗過嚟。李娜一入門就喊住講：阿嫂，我知道以前係我哋唔啱，我哋唔應該唔請你去婚禮，唔應該嫌你唔體面，唔應該逼你買車。我同你道歉，你原諒我哋啦，救下建華啦。要係冇50萬，建華唔單止冇咗份工，仲要坐監，我哋呢頭家就毀啦。張建華都低低頭，成面羞愧同心急。阿嫂，以前全部都係我錯，我忘恩負義，我唔係人，你就睇在我阿哥份上，睇在你供咗我讀13年書嘅情分上，救下我啦。以後我一定好好報答你，你叫我做乜都得。望住佢哋呢副可憐兮兮嘅樣，我心入邊半點波動都冇。早知今日，何必當初？佢哋當初咁樣對我嗰陣，點解冇諗過會有今日報答我？我冷笑一聲：你哋用咩嘢報答我？你哋所謂嘅報答就係結婚唔請我，就係嫌我唔體面，就係逼我買車。張建華、李娜，我話你哋知。唔好話我冇50萬，就算我有，我都唔會俾你哋。你哋嘅事同我冇任何關係。李娜見我態度堅決，即刻急起上嚟，行前捉住我隻手臂。阿嫂，
你唔可以咁狠心啊！我哋真係冇路可行。外父外母嗰邊，我哋已經求過，佢哋話我哋結婚之後唔聽勸，唔肯幫我哋，而家淨係得你救到我哋。你當做善事救下我哋啦！我唔係菩薩，冇咁大善心，我用力甩開佢隻手。你哋冇路可行，係你哋自己造成，同我冇關係。你哋再喺度死纏爛打，我就直接報警。建國都睇得出我已經下定決心，對奶奶同細佬講：媽，建華，你哋都係先返去啦。阿秀態度好堅決，我哋真係冇辦法。你哋都係再諗其他辦法啦。其他辦法，我哋仲可以有咩辦法？奶奶挨住講：50萬啊，咁多錢，我哋去邊度湊啊？建國，你係建華個阿哥，你唔可以見死不救啊！我真係冇辦法。建國搖頭，呢啲年我哋啲錢都用咗嚟供建華讀書同阿秀間廠，根本冇乜積蓄，就算我哋想幫，都拎唔出咁多錢。張建華望住我，眼神充滿怨恨。林秀，你俾我等住，你今日唔救我，以後我就算做牛做馬都唔會放過你。我等住，我毫不畏懼咁望住佢。我倒要睇下你一個連自己都養唔掂嘅人，可以對我點樣？奶奶同細叔仔兩公婆見我態度堅決，知道再講都冇用，只可以嬲爆爆咁走。臨走之前，奶奶仲狠狠瞪咗我一眼，講：林秀，你俾我記住，你一定會後悔。望住佢哋離開嘅背影，我長長舒咗一口氣。今次我終於徹底拒絕咗佢哋，冇再為咗所謂嘅家庭和睦而委屈自己。建國行到我身邊，嘆咗口氣講：阿秀真係要做到咁啊！建華佢，建國，我打斷佢，你唔好再勸我。今次我要係幫咗佢，以後佢仲會犯同樣嘅錯，仲會好似以前咁依賴我哋，淨係俾佢自己承擔後果。佢先可以真正長大。再講，佢哋以前咁對我，我冇理由再幫佢哋。建國點頭講：你講得啱，係我太心軟。由今日開始，我都聽你，再唔會俾你受委屈。之後幾日，奶奶同細叔仔又嚟過幾次，每次都喊喊啼啼咁求我，但我一直都冇鬆口。後嚟佢哋見我真係唔肯幫手，就冇再嚟過。大概過咗半個月，我喺一個遠房親戚口中聽講，張建華因為湊唔到50萬賠償，俾機構辭退，仲俾人告上法庭。法庭判佢要喺3個月內賠翻機構嘅損失，否則就會強制執行佢間屋。佢外父外母嬲到不得了，唔單止唔肯幫佢出錢，仲叫個女同佢離婚。李娜最初唔肯。但後來見張建華唔單止冇咗份工，仲撐住50萬債務，亦開始有離婚嘅念頭，日日同張建華嗌交。奶奶為咗幫張建華湊錢，連鄉下間屋都賣埋，但都只係湊到20萬，離50萬仲差30萬。佢四圍問親戚朋友借錢，但係大家都知道張建華嘅為人，亦知道佢欠咗咁多債，全部都唔肯借俾佢。曾經風光無限嘅博士生，一下變得一無所有，唔單止冇咗份工，輸住債務，連段婚姻都岌岌可危。聽講佢後來只可以去地盤做散工，賺少少錢還債，生活過得非常艱難。我聽完呢啲消息，心入邊半點同情都冇，只覺得係佢哋應有嘅報應。善有善報，惡有惡報，唔係唔報，時辰未到。佢哋當初咁樣對我，而家終於得到應有嘅懲罰。建國都聽講咗呢啲事，佢冇講乜，只係重重嘆咗口氣。我知道佢心入邊一定唔好受，但佢亦明白呢啲係張建華自己造成嘅後果。邊個都幫唔到佢。由嗰次開始，奶奶同細叔仔再冇嚟騷擾我哋嘅生活，我哋終於可以安安靜靜過日子。
我將全部心機都放喺間廠同個仔身上，間廠生意越嚟越好，個仔嘅成績亦越嚟越優秀。建國都改變咗好多，佢再冇好似以前咁偏幫佢屋企人，無論咩事都會同我商量，主動分擔家務。收工之後仲會去接個仔放學，陪個仔做功課。我哋夫妻關係越嚟越融洽，生活亦越過越好。我以為我哋嘅生活會一直咁平靜落去，但我冇諗到幾個月之後，奶奶竟然又嚟揾我。今次佢唔係嚟求我幫手，係嚟向我道歉。嗰日我正喺廠入邊核對新送到嘅布料，員工走嚟話門口有個老太太揾我，睇落好憔悴。我行出廠門，一眼就認出係奶奶。佢瘦咗好多，頭上白頭髮又多咗唔少，着住一件洗到發白嘅舊外套，同以前嗰個穿金戴銀、惡聲惡氣嘅樣判若兩人。見到我，佢眼神閃縮，再冇以前咁盛氣凌人，反而帶住一絲小心翼翼。林秀，佢輕輕叫咗我一聲，把聲乾啞，仲有啲震。我企喺原地冇喐，冷冷咁望住佢。有事咩？奶奶完咗穿手，低低頭，聲音低沉咁講：我係嚟同你道歉，以前係我唔啱，係我糊塗，成日偏幫建華，令你受咗咁多委屈，我對你唔住。我愣咗一下，冇諗過佢竟然會嚟道歉。我以為佢永遠都唔會認錯，永遠都會覺得係我欠咗佢哋張家。你冇必要同我道歉。我講，我哋之間一早就冇乜關係。唔係，我一定要同你道歉。奶奶抬起頭，對眼紅晒，入邊仲含住眼淚。呢段日子我諗咗好多，建華變成今日咁，全部都係我縱壞，係我教到佢唔識感恩，教到佢睇人唔起。你供佢讀書13年，使咗82萬。佢唔單止唔報恩，反而結婚唔請你，仲嫌你唔體面，全部都係我嘅錯啊！佢一邊講一邊抹眼淚。後來建華出事，要賠50萬，我仲厚住面皮嚟求你，叫你拎50萬出嚟救佢。而家諗翻起，我真係太過分。你憑咩要救佢？佢咁樣對你，你唔憎佢已經算好。我賣咗鄉下間屋，都只係湊到20萬，剩低嗰30萬點都湊唔齊。建華俾機構辭退，仲俾人告。李娜又同佢鬧離婚，日日喺屋企嘈嘈閉。建華而家只可以去地盤做散工，日日做到餓死，但都賺唔到幾多錢，啲債又還唔到。我見到佢而家咁，心入邊真係好難受。但呢啲全部都係佢自揾㗎。奶奶把聲哽住咗。林秀，我知道而家講乜都太遲，我只係想同你講一聲對唔住，為我以前做嗰啲糊塗事，為建華做嗰啲忘恩負義嘅事，同你講一聲對唔住，希望你可以原諒我哋。我望住佢憔悴嘅樣，聽住佢真心嘅道歉，心入面五味雜陳，話唔憎就係假。呢啲年我受咗咁多委屈，咁多羞辱，全部都係佢哋造成。但佢而家變成咁，我心入邊嘅怨恨亦慢慢減少咗啲。你嘅道歉我收下，我講，但係要我原諒，我做唔到。你哋對我造成嘅傷害，唔係一句對唔住就可以補償。不過我亦唔會再憎你哋。由今日開始，你哋過你哋嘅生活，我哋過我哋嘅生活，大家互不相干。奶奶點點頭，眼淚流得更加勁。我明，係我哋對你唔住，你肯收低我嘅道歉，我已經好知足。林秀，呢啲年建國都令你受委屈，佢以前太軟弱，太偏幫我哋忽略咗你嘅感受。以後你哋好好過日子，好好照顧個仔，唔好再因為我哋嘅事鬧矛盾。講完，奶奶由衫袋拎出一個布袋遞俾我，呢啲係我賣屋剩低嘅少少錢，
唔多，得3萬蚊，係我一啲心意，你收低啦，就當係我補償返你當年俾建華使嘅錢。雖然真係太少，但已經係我唯一拎得出嘅嘢。我搖頭，冇必要，啲錢你自己留住啦。你年紀大，都要留錢養老。建華啲債，叫佢自己諗辦法還，你唔好再為佢操心。奶奶堅持將個布袋塞俾我，你收低啦。你唔收，我個心唔安樂啊！呢啲錢根本補償唔到你啲乜，只係我少少心意，我推唔甩，只好收低個布袋。望住入邊一疊疊折得整整齊齊嘅錢，我心入邊好唔係滋味。呢3萬蚊對當年嗰82萬嚟講，根本係杯水車薪，但係呢啲的確係奶奶而家可以拎得出嘅全部。你走啦，我講，以後好好照顧自己，唔好再操心建華啲事。佢已經係成年人，應該為自己嘅行為負責。奶奶點點頭，深深望咗我一眼，轉身慢慢行走。望住佢彎低咗嘅背影，我長長舒咗一口氣。呢場持續咗13年嘅恩怨，總算喺佢嘅道歉之中畫上句號。夜晚建國放工返屋企，我將奶奶上門道歉嗰件事話咗俾佢知，仲攞咗嗰3萬蚊出嚟俾佢睇。建國望住啲錢，重重咁嘆咗一口氣。我媽今次總算醒悟啦，可惜已經太遲。建華變成今日咁樣，佢都有好大責任。係啊，我講，不過啲事都已經過去，我哋都唔好再追究。以後好好過我哋自己嘅日子就得啦。建國行到我身邊，喺後面攬住我，哽咽住講：秀，對唔住，呢啲年真係委屈你啦。我以前太糊塗，太軟弱，成日偏幫我媽同建華，忽略咗你嘅感受，令你受咗咁多委屈。我真係好後悔。我靠喺佢懷入面，眼淚忍唔住流咗落嚟。建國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啲年我最在意嘅唔係錢，而係你嘅態度。你成日叫我體諒人哋，但係從來冇體諒過我。我一次又一次妥協，一次又一次退讓，只係希望你可以企喺我呢邊，但你次次都令我失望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建國緊緊攬住我，全部都係我嘅錯。我唔應該咁軟弱，亦都唔應該咁偏幫佢哋。由今以後，我再都唔會啦。我會永遠企喺你呢邊，永遠維護你，再都唔會俾你受半點委屈。你信我好唔好？我信你，我點頭。呢段日子你嘅改變，我全部都睇喺眼內。你唔再好似以前咁，乜都聽你阿媽講，所有事情都會同我商量。亦都會主動分擔家務，陪個仔。我知道你真係後悔，亦都真係想同我好好過日子。建國鬆開我，望住我對眼，認真咁講：秀，我唔單止要改，我仲要補償你。以後工場啲嘢，我放工之後會過去幫手。個仔嘅事，我亦都會多啲操心。我哋一齊好好經營自己呢個小家庭，等個仔健康快樂咁長大，等我哋啲日子越過越好。好，我笑咗，但係眼淚仲係不停流。我哋一齊努力，將我哋呢個小家庭經營好。嗰晚我哋傾咗好耐，建國同我講咗好多以前收埋喺心入邊嘅說話。佢話以前之所以成日偏幫奶奶同老公細佬，係因為佢覺得自己係大佬，應該照顧細佬，亦都應該聽阿媽嘅說話，但係就忽略咗我先係嗰個要同佢過一世嘅人。佢仲向我保證，以後無論發生任何事情，佢都會先考慮我嘅感受，再都唔會令我受委屈。佢仲話，以後奶奶同老公細佬如果再嚟打擾我哋嘅生活，佢一定會第一時間擋喺我前面，絕對唔會再俾我受半點傷害。我相信建國講嘅說話，呢段日子佢嘅改變大家都有眼見。
佢放工之後會主動去接個仔放學，陪個仔做功課。星期六日仲會帶我哋去公園玩。工場忙嗰陣，佢亦都會過嚟幫手打包搬貨。我哋兩公婆嘅關係越嚟越融洽，屋企嘅氣氛亦都越嚟越好。個仔亦都明顯開心咗好多。以前佢成日問我，爸爸點解成日偏幫叔叔？點解成日令媽咪受委屈？而家佢再都冇問，因為佢見到爸爸嘅改變，見到我哋一家人開開心心、和和睦睦嘅樣。過咗一段時間，我將奶奶俾我嗰3萬蚊，加埋自己一啲積蓄，幫個仔報咗幾個佢一直都好有興趣嘅興趣班，仲帶佢去外國旅行咗一次。望住個仔開心嘅笑容，我心入邊亦都充滿幸福。我知道過去嘅傷痛唔會咁容易消失，但係只要我哋一家人同心協力，互相體諒，互相包容，就一定可以忘記過去啲唔開心，迎接更加美好嘅將來。不過我亦都冇完全放鬆警惕，我同建國約法3章：第一，以後奶奶同老公細佬無論遇到任何困難，都唔可以再問我哋借錢，亦都唔可以叫我哋幫佢哋還債。第二，唔可以再俾佢哋隨隨便便走嚟騷擾我哋嘅生活，除非係重大事情，否則唔准佢哋上門。第三，無論發生任何事情，建國都唔可以再偏幫佢屋企人，唔可以再令我受委屈。建國好爽快就答應咗。佢話呢3條約定唔單止係約束佢，亦都係約束我哋2個人。只有咁樣，我哋呢個小家庭先可以安寧，我哋啲日子先可以越過越好。我原本以為我哋嘅生活會一直咁平靜幸福咁過落去，但係我冇諗到張建華居然會喺呢個時候再次出現喺我哋嘅生活入邊。嗰日我正喺工場同客傾生意，員工走嚟話俾我知，門口有個男人要揾我，話係我老公個細佬張建華。我皺咗皺眉，心入面好唔情願，但係最後都係叫員工帶佢入嚟。張建華睇落比以前憔悴咗好多，皮膚曬到黝黑，雙手又粗又立，着住一身喺地盤做嘢嘅污糟衫，同以前嗰個風光嘅博士生簡直判若兩人。見到我，佢塊面露出一絲尷尬，低低頭。阿嫂，佢輕輕叫咗我一聲，把聲又乾又啞。我冷冷咁望住佢，你嚟做咩？張建華抬起頭，眼神入邊充滿羞愧同哀求。阿嫂，我係嚟同你道歉。以前係我太混蛋，太忘恩負義。你供我讀書13年，我唔單止冇報答你，仲咁樣對你。我知道自己錯啦，我真係知道錯啦。我嚟同你講聲對唔住，希望你可以原諒我。我望住佢冇出聲，我想睇下佢除咗道歉之外，仲想做啲咩？張建華見我唔出聲，又繼續講：阿嫂，我知道而家講咩都已經太遲，我亦都冇指望你會原諒我，我只係想親口同你講聲對唔住。另外，我媽俾你個3萬蚊，係佢賣樓得返嚟嘅錢，佢而家生活好困難。我想攞返個3萬蚊俾我媽用嚟養老。聽到佢呢番說話，我冷笑一聲。果然佢嚟道歉係假，想攞返嗰3萬蚊先係真。我望住張建華，只覺得無比諷刺。佢而家落魄成咁，居然仲諗住攞返嗰3萬蚊。真係江山易改，本性難移。張建華，我語氣冰冷咁講，嗰3萬蚊係你阿媽主動送俾我，係佢補償我呢啲年嘅付出。而家你先至記得要攞返去俾佢養老。當年你使我82萬嗰陣，點解冇諗過你阿媽養老都要使錢？張建華塊面即刻脹到通紅，低低頭，把聲細到好似蚊咁。我嗰陣後生唔識事，唔知道揾錢有幾難。而家我自己出嚟揾錢，
先知道每一筆錢都係血汗錢。我媽而家一個人租屋住，生活好困難。嗰3萬蚊對佢嚟講真係好重要。嗰啲係你哋嘅事，同我冇關係。我斬釘截鐵咁講，當年你阿媽逼我買車俾你嗰陣，點解冇諗過自己將來都要養老？你結婚唔請我，嫌我唔夠體面嗰陣，點解冇諗過今日呢3萬蚊係你阿媽欠我㗎？我憑咩要還俾你？阿嫂，我求下你啦！張建華突然彎低身向我鞠咗一躬。我知道以前做咗好多對唔住你嘅事，我亦都知道呢3萬蚊根本補償唔到你啲咩。但我媽年紀大，身體又唔好，冇咗呢3萬蚊，佢根本生活唔到。你當做善事，將啲錢還俾我啦。以後我一定會好好揾錢，慢慢還返當年你為我使嗰82萬，慢慢還。我冷笑一聲，你而家一個月揾幾多錢？扣除租金同基本生活費，你仲可以剩低幾多？就算你一個月可以還1000蚊，82萬都要用68年幾先還得清。張建華，你覺得我仲會信你講嘅說話咩？張建華塊面越嚟越難睇，佢張咗張嘴，但係一句說話都講唔出。過咗好一陣，佢先抬起頭，眼神入面充滿絕望。阿嫂，我真係知道錯啦！我而家日日喺地盤做到生做到死，就係想贖罪。我唔單止要償還單位啲債，仲要養我阿媽。李娜亦都同我離咗婚，我而家真係孤零零一個人。我求下你，將個3萬蚊還俾我啦，就當係我欠你，以後我一定會加倍還俾你。我望住佢呢副可憐兮兮嘅樣，心入邊一啲波動都冇。佢今日有咁嘅下場，全部都係佢自己造成，怪唔到其他人。啲錢我係唔會還俾你嘅，我講。不過我可以幫你一個忙，我間工場而家爭一個搬運工，一個月8000蚊，包食包住。你如果肯做，就嚟我工場返工，好好做。我可以預支1個月人工俾你，等你拎去俾你阿媽。至於嗰3萬蚊，就當係你當年使我嗰82萬入邊嘅零頭。以後你好好返工，靠自己勞力慢慢償還。我可以唔同你計利息。張建華呆咗一呆，好似冇諗過我會提出呢個建議。佢望住我，眼神入邊充滿驚喜同埋難以置信。阿嫂，你講真㗎？你肯俾我嚟你工場返工，唔係我肯，係我睇在你阿媽年紀大又冇人照顧嘅份上。我講，你如果肯嚟，就要好好做，踏踏實實做人，唔好再好似以前咁好高喵遠，忘恩負義。如果你敢喺工場搞事，或者再好似以前咁貪得無厭，我會即刻炒咗你，而且永遠都唔會再幫你。我肯，我肯。張建華即刻不停點頭，激動到眼淚都爭啲流埋出嚟。阿嫂，多謝你，多謝你俾我呢個機會，我以後一定會好好做，踏踏實實做人，再都唔會好似以前咁。我一定會好好還返當年你為我使嗰啲錢。你唔使多謝我，我講，我只係俾你一個贖罪嘅機會。至於你把唔把握得到，就睇你自己。聽日你就可以嚟返工，工場有宿舍，你可以住喺工場，亦都可以自己喺出面租屋。預支嗰份人工，我今日就可以俾你，但你要寫張借據，仲要保證以後好好返工。好，我而家即刻寫借據。張建華激動咁講，我叫秘書攞紙同筆過嚟。張建華即刻寫咗一張借據，簽埋自己個名同日期。我叫會計過咗8000蚊俾佢，佢收到錢之後，又向我鞠咗一躬。阿嫂，多謝你，我一定唔會辜負你對我嘅信任。你唔使理會辜唔辜負我嘅信任，你只要唔好辜負自己就得。我講，你而家可以走啦，聽日準時返工，
去廠長嗰度報到。張建華點咗點頭，激動咁轉身離開。望住佢離開嘅背影，我長長咁舒咗一口氣。我唔係菩薩，亦都唔係聖人。我之所以俾佢呢個機會，唔單止係睇在佢阿媽嘅份上，亦都係想令佢明白，只有靠自己雙手揾錢，先可以踏踏實實做人，先可以真正贖罪。夜晚建國收工返屋企，我將張建華嚟揾我要錢，同埋我叫佢嚟廠入邊返工嘅事話咗俾佢知。建國愣咗一下，之後點頭：你做得啱，俾佢一個機會，都算係我哋仁至義盡。至於佢把唔把握得到，就要睇佢自己。係啊，我講，我亦冇指望佢可以還返當年嗰82萬，只要佢肯踏踏實實做人，唔好再好似以前咁忘恩負義就夠。之後嘅日子，張建華果然準時嚟廠入面返工。佢每日都好勤力，搬貨、執貨、包裝衫，無論幾污糟、幾辛苦嘅工作都肯做，從來冇埋怨過。廠入邊啲員工都話，冇諗過以前嗰個咁風光嘅博士生，而家竟然肯放低身段做呢啲粗重功夫。奶奶亦嚟探過佢幾次，每次嚟都會同我講幾句多謝，我只係淡淡咁回應，冇同佢有太多交流。我哋之間雖然冇再好似以前咁劍拔弩張，但亦好難回復到從前嗰種親情。過咗一段時間，張建華用自己賺返嚟嘅錢，幫奶奶租咗一間環境稍為好啲嘅屋，仲買咗一啲老人家保養身體嘅藥俾佢。佢每個月都會將大部分人工交俾奶奶，自己只係留返少少生活費。佢仲主動同我講，等佢儲夠錢，就會慢慢還返我當年為佢使嗰82萬。我只係笑咗笑，冇講乜。對我嚟講，嗰啲錢已經唔重要，最重要係佢終於明白感恩，終於學識踏踏實實做人，咁就夠。又過咗幾年，建華靠自己努力，唔單止還清咗機構嗰50萬債務，仲儲到少少錢。佢辭咗廠入邊份工，利用自己嘅知識開咗一間小型科技顧問公司。雖然規模唔大，但生意都唔錯。佢重新識咗一個女朋友，對方只係一個普通上班族，為人善良又勤儉節約。佢哋結婚嗰陣，特登送咗請帖俾我同建國，態度非常誠懇。我同建國商量過之後，最後都係去咗參加佢哋嘅婚禮。婚禮好簡單，但係好溫馨。張建華喺婚禮上特登行到我面前，向我鞠咗一個躬。阿嫂，多謝你當年教識我做人，仲俾咗我一個重新開始嘅機會。冇你就冇今日嘅我，我永遠都唔會忘記你對我嘅恩情。我望住佢笑咗笑，以前嘅事就由佢過去啦。以後好好過日子，好好對你老婆，好好照顧你阿媽。張建華點點頭，對眼紅晒。嗰一刻，我知道我哋之間嘅恩怨總算徹底化解，而我同建國嘅生活亦越過越好。間製衣廠規模越做越大，仲開咗幾間分店。建國亦辭咗國企份工，嚟廠入邊幫我打理生意。我哋個仔考入咗重點大學，學業成績非常優秀。我哋一家人相處融洽，每日都過得好開心。建國亦一直記住當年同我定落嘅約法3章，無論發生咩事，佢都會企喺我呢邊，再冇令我受過半點委屈。間中我都會諗翻起當年嘅事，諗起嗰幾年受過嘅委屈同辛苦，諗起嗰啲爭吵同眼淚。但而家再回想，嗰啲事都好似過眼雲煙。正正係因為嗰啲經歷，先令我學識堅強，學識保護自己，亦令建國學識體諒同珍惜。善有善報，惡有惡報。
乃拉同張建華當年因為忘恩負義受到應有嘅懲罰，而我因為一直堅持善良、堅守原則，最後得到幸福同安穩。生活就係咁，你對人好，人哋未必會對你好，但係只要你堅持做啱嘅事，堅持善良同埋原則，總有一日會得到屬於自己嘅幸福。而嗰啲曾經傷害過你嘅人，最終亦會為自己嘅行為付出代價。而家我已經40幾歲，個仔亦已經大學畢業，有咗自己嘅工作同家庭。我同建國亦慢慢老去，但我哋嘅感情反而越來越深。我哋經常一齊去公園散步，一齊回憶後生嗰陣嘅點點滴滴。我亦成日同個仔講，做人一定要識得感恩，要踏踏實實，唔可以忘恩負義，亦唔可以好高騖遠。只有咁，先可以行得更遠，先可以得到真正嘅幸福。個仔一直都有將我嘅說話記喺心入邊，待人接物都好謙虛謹慎，亦識得感恩。見到個仔變成咁，我心入邊充滿安慰。呢個就係我嘅故事，一個關於付出、背叛、覺醒同埋贖罪嘅故事。希望我嘅故事可以話俾大家知，善良唔等於軟弱，退讓亦唔代表冇用。只有識得保護自己嘅善良，堅守自己嘅原則，先可以喺生活入邊企穩陣腳，得到屬於自己嘅幸福。而嗰啲忘恩負義、得寸進尺嘅人，最終亦會受到生活教訓，得到應有嘅懲罰。